產品咧都可以淡斑嘅咩？啲斑咧喺個深層裏邊嘅喎，唔係一定要做肌嘅咩？咁實在咧往往咧每日我哋收到好多一啲想淡斑嘅查詢咧，都不外乎咧其實佢已經喺出邊咧做過好多次咧皮秒 Pico 打斑，有啲咧甚至乎咧話使咗10幾萬打咗20次 Pico 咧，由咧啲斑其實本身都唔係話好深好多嘅啫，但係咧越搞咧就越犀利，同埋咧係開始咧個皮膚咧有一個反黑嘅情況，個控咧係好黑好大個，咁咧成個皮膚咧直頭係膚質都差埋，變得好唔吸收啦。早晨阿 Yan，係啊，用咗你個產品咧，真係呢幾日咧好明顯就淡咗好多啦，哇，仲好過打斑，我真係覺得即係有反應翻嚟咯，而家咁所以都對你啲產品有信心嘅。你唔單止話係淡斑啦，咁我哋有好多客咧都會係又想淡斑，又想淡苦紋，膨脹翻個皮膚，提升蘋果肌喎，得唔得咧？係絕對可以。其實我哋咧成套產品咧淡斑之餘咧，仲會同你去一定要同你生骨膠原草水嘅。咁呢樣嘢咧其實就已經係同你做埋呢一個回春，咁你個膚質咧先有改善，淡斑先會成功嘅。咁所以啦，如果你係不論係想淡斑，好似呢位客人咁有咁好嘅成果，越黑越有效嘅，又或者你想做埋回春喎，得唔得先？貪心啲，絕對唔係貪心，因為呢個係絕對係可以實現到嘅。立即撳呢一個 WhatsApp 掣，咁等我哋可以盡快同你展開呢個對話。